OK，好咩？冇好契，媽媽嬲咗邊個啊？阿 Florence 咧，咩冇好自係嘛？係自 ra 自 ra 喐係啦，節拉喐就係啲泰國名啦。咁佢就嬲啊節拉喐，咁呢個冇意思啊，即係個名嚟嘅啫。好，Evelina，ใครทใครทำมาดีนะหัวโนใครททำมาดีำมาดี係一個人嚟嘅，乜即係人名。乜那咁都做到人名，又係泰國名，係啊，海度即唔怪得查唔係到呢啲咩感唔覺。係查唔到，通常都我咪上同你講，我查唔到人名咯，通常係人名咯。係氹氹即係邊個整到馬地馬麗娜就係嗰個人名啦。海度係咩啊？係咪腫咗啊個頭？頭應該係起咗個瘤咁樣嗰啲咯。哦，Evelyn，呢個係烏達木大達氹氹馬馬地地那啊，嗯，係咪啊？烏達氹氹馬地馬地係係你漏咗嘅，你抄漏咗啊？馬地那馬利娜可嗰路度係啦，可路。我喺泰國咧咪旅行咧，如果有講讀啲泰文咧，佢哋係聽唔明，因為我個口音好嚴重，同埋我覺得讀得唔係音準。音速係啊，我啊，讀得唔準啊。唔係嗰個音啊，係個音速，即係快慢嗰啲位啊，哦，即係有陣時停喺啲唔應該停嘅位，就會好難聽到係咩意思咯。即係好似我哋呢度好似馬利娜係一個名，但係如果你馬利娜可怒咁樣，咁就變咗佢就啲唔知咩字。諗唔到，係諗唔到係咩字咯。嗯咁依一啲即係總之，你嗰個 vocab 係要一齊讀，咁樣慢慢講都 OK 嘅。嗯，咁你例如講啲咩佢聽唔到咧？哦，例如咧，我想而家好興有條路咧，叫做崇屈，嗯，邊條路啊？即係飲好多飲咖啡，係啊，哦，呢個邊度嚟㗎？唔知喎。喺唐人街嗰度嘅。係啊。係啊，哦，崇屈咁咧就成條路就飲咖啡嘅。咁我睇網上面睇咧，就啲人話爽屈，我就話我要去爽屈。咁我啲舅父咧同埋阿姨咧就諗緊，就揾咗邊度有兩個廟啊咁樣啦。係啦，咁樣爽屈係啊，係啊，爽個屈呢個係咁樣。熟。嗯，跟住就佢哋去哇，到咁呢個係讀錯啊，呢個係哦，我唔關口音事喎呢個。同埋有啲都讀唔同佢哋嗰啲發音，類似咧，類似啊，冇特別不過我哋記。口音同埋讀係爭啲嘅，係啊，即係同廣東話跟一樣住佢就唔明㗎嘅。啦，佢就唔明㗎啦，佢哋咧。係啊，同廣東話一樣嘅，有陣時我哋嗰個寫法同埋講係個音唔係咁係啊。咩咁。爭好遠啊！嗰個發音自己講嗰度。誒，咁你先會有進步嘅。我都係就係同佢哋溝通唔到，我先，因為我喺香港講泰文，啲香港嘅泰國人係聽得明嘅。去到泰國咧講咧，佢哋聽唔明喎，真係我都覺嗰陣時我先覺得咦咁奇怪，點解聽唔明我講泰文？因為我香港我都係咁樣講泰文，喺九龍城嗰啲，跟住我就發現咗原來佢哋都係講啲好港式嘅泰文，溝我啲廣東話佢，即係唔係係個口音，讀唔發唔正音。誒唔係，應該大家都唔係準㗎啦，因為你九龍城嗰啲佢哋好多係東北啊嘛，佢哋二散啊嘛，已經唔係啲好準泰文。你因為你曼谷係好準㗎嘛啲泰文，已經即係點解廣東人講國語咁樣啦，哦，即係嗰啲音啦已經咁啊，大家都明。同埋咧，佢哋講咧好多 grammar 咧跟咗香港咯，哦，係啦，即係好似我哋夜發晚10點你咧，啲佢哋泰國一定要講時 tune 㗎嘛，係啊佢哋呢度講呢度嘅泰文講時夢㗎。係啊，跟住之後係咪你媽啲點樣講舌嗰啲夢㗎啦？係邊話啊，佢哋係啊，即係我哋啲阿媽係講舌夢㗎，即係佢跟晒香港嘅泰文版咯。咁跟住我哋哦又跟佢講，即係大家溝哦通係冇問題嘅。香港總之哦，係啊，即係佢就真係講10點。
係啊，佢哋都講埋10點啊，所以我哦我係唔，OK，知原來有即係有時時 tune 通㗎。我去到泰國嘅時候咧，跟住佢哋完全唔知我講乜你咯。講乜涉夢？係啊，好多呢啲咯，跟住約錯晒時間啦，跟住大家都唔知自己喺度做緊啲乜咁樣咯。係啊，跟住先知原來佢哋講嘅係唔一樣。我仲以為呢啲係另外一個語言添，嗰陣時係啊。咁後尾你點樣學翻啊？咁咪嗰陣時咧，我暑假咧，我有一個暑假我直情去，咁我啲表哥喺大學教，佢日日帶我翻大學，跟住掉低我咪自己喺度玩咁樣。即係掉咗喺大學裏邊。係啊，咁好多好多 staff 啊，好多人噶嘛，咁咪邊個得閒同佢哋傾下，咁佢哋咪話俾我聽，即係我好多，因為佢哋識英文噶嘛嗰陣時都，咁咪知道原來個問題喺呢度咯。因為你識英文，所即以知道。係有時有解釋俾我聽，或者可能估到我點解會亂咁噏咯，即係唔嗯，在呢一你係啲字。亂咗噏咗係啊，同埋我講啲説話好粗俗啊，好多啲鄉下，即係好粗魯，即係可能老豆老母啊咁嗰啲咯。但係如果你廣州度講老豆老母係好冇正常，嘢噶嘛。係冇嘢嘅，係佢哋係叫老母噶嘛。但係我哋香港又會好，即係呢啲我會講好多各種話咯。咁佢哋就話唔可以咁講，要咁樣，要咁樣，要咁樣咁樣咯。但係我屋企人，好似我媽嗰啲係唔識講啲好禮貌嘅，即係咩撒咪、噴你啊嗰啲，我媽嗰啲係唔識講呢啲噶啦。佢哋又唔識講啲好斯文嘅泰文噶咯。嗯係啊，所以你去多啲，即係你揾多啲，你就會知道，因為大家講嘅 style 真係唔同。嗯，我哋香港嘅都唔同，香港嘅泰國人講嘅都唔同。係。好啦，跟住呢度啦，契土深澳，嗯，知唔知點解呢個第三？冇識契喎。土深澳。因為食咗個橙，係嘛？嚇，唔係啊，土係拎嚟噶，嗯，土係拎，契土深澳咪橙喎，深澳記唔記得係咩啊？柚子啊，喂，答啊喂，誰拿咗柚子？蔬菜啊！我寫咗係薯啊薯蔬薯蔬傻五薯蔬薯查達薯查達蔬蛇蔬物薯蔬係啊薯，蔬喎。蘇就係鎖澳先係，實啦澳先蔬係，菜啊，係啦。好，跟住阿 Forest 啦，ถือ識唔識讀個ส้ม問題啊？啊咩啊？啊個ไข่啊阿哥，阿哥即係阿叔咯，嗰個叔叔哥叔叔，我凱係聽日賣咩啊？嘅名蔬菜啊，嗯，凱係賣啊？誒阿哥雞雞個凱係凱個咩？個澳個哦哦個個高即係朱古力個高ไข่凱個高得唔得啊？ไข่個高係啊，朱古力奶。好，跟住 Evelyn 第5啦，ฝาปลาชีทุนทำทำอะไรฝาชีทำอะไรปลาชี係咩啊？ทำอะไร嗰個ฝา沙機喺ชี邊度？沙機唔係啊，佢問做乜嘢啊？用嚟做乜嘢？ทำอะไรฝาชีทำ係做啊嘛。哦，我嚟整啲乜或者個做啲乜？筲箕有咩用？係啊，有咩用？ทำอะไรปลาชีททำอะไรที่ำโรโอ嗰個喂โลสระโอ嚟嘅嗰個唔係สระไอสระโอทำโรตออีตรงตออีดีโรดี知唔知係咩啊？記唔記得โรดี係咩啊？煎餅，香蕉煎餅，啊，係啊係係。香蕉煎餅，香蕉煎餅。roti 啊，即係嗰啲印度人賣嗰啲 roti 啊，泰國你有冇食過啊？有啊，我哋有食啲喎，一有定有食香蕉㗎，煎餅。哦，有係啊，有即係印度話嚟㗎，ROTI 咯啊， ，roti 咯，roti。好，跟住 Alvin 啊，烏沙อุตสาดูกีฬากีฬอะไร烏沙就係個人名啦，do กีฬ就係睇嗰個咩運動咧？do อะไรดูโยดู啊？do กีฬาอุตสายออูยูยูโด係咩啊？ยูโด柔道係有道啱啦，ยูโดยูกีฬา啊呢個活耍
ดูดูกีฬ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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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運動運動係啦，睇啲咩運動？ดูกีฬาอะไร嗯ดูกีฬายูโด啊好，跟住 Florence 啦，วีระมีปลาจะดู測錯啊測ชะ測ชะ ดู ดู โดโด ดู โดอี เอ่อ แบบกี่ กี่กิโลกิโลกี่กิโล กีโล係啦，กีโล佢有好ปลาชะโด係嗰隻魚嘅名咯，乜乜魚咁樣啦，我諗你要 Google 我都唔知中文，即係ปลาชะโด，佢有ปลาชะโดกี่กิโล？咁有幾กิโล啊？ ว่าชาตรง มีกี่กิโล？ 14 กิโลไม่ใช่14 1515ว่าก็5嚟嘅喎喂。咩事講多次個問題啊唔該วีระวีระ係一個人名啦，มีละมี係有啦，嗯跟住ปลาชะโด係一隻魚嘅名啦，ชาตรง 有幾多 kilo 咯？幾 kilo？กิโล嗯，กี่กิโลกิโล係啦，跟住第8啦，Evelyn ใครใครตาดูใครตาโต不過我唔明咩叫ใครตาดูใคร係邊一個？啊ตาโต係邊個？瞪大隻眼咯，ตา係眼睛，到係大，哦燈大係啦，我哋邊個啊？見到係大眼睛咧係啊，即係邊個？或者邊個嚇親我哋有陣時都會講ตาโต嘅，因為燈大正燈邊個啊？呢個係別別啲跌係啦，別跌ตาโต別大ดู啱啊，燈大眼睛呢個別啲別跌ตาโต別啲別啲人名嚟嘅又係係啊，別跌人名嚟㗎，好多都係人名嚟㗎，霸晒到別啲ตาโต跟住仲有邊張啊？撒拉埃，揾下撒拉埃先。沙沙呢個就係撒拉埃，啱啱嗰個你哋實讀錯嗰啲撒拉奧嚟㗎，唔知係咪寫法類似？係啊係啊經常性讀錯啊係啊，嗰個奧啊嗰個讀哦呢個埃係啦，到啦。唔覺得我讀嚟讀去都好似唔公平。好，呢一個第一個係咩啊？第一個 Elvin 啊， Rosita 啊 เธอ อะไร อะไรดี ในมือนอไอใน都係 Rosita ถืออะไร ถืออะไร ใน ใน มือ มือ 係啦，ลายมือ跟住咧โยซิต้าถือ Rosita ถือ ถือ跟住就係มา โมอะมะ มะ มะ for I ไฟ 知唔知มะไฟ係咩啊？มือมักไฟ嗯，唔知มะไฟ啊，你揾到係咩啊？羊肚啊，我都唔知มะไฟ係咩添。羊肚我唔記得咗羊肚啊係植物嚟嘅喎。哦植物，yes，嚟㗎。唔係，即係唔知呢個咯，我唔知叫咩啲。琵琶咁㗎，誒，咁咩？好好食噶喎，係咩？好似好多汁咁。係啊，好食。係啊，好食㗎，但裏我面收埋啲蠍子，有時匿咗啲蠍子喺係度。啊，好多蟲，好多蟻嘅。但好好食，好甜。乜肺？我譯做黃毛果咯，我自己喺九龍城買嗰陣時就自己譯咗做呢一個咁嘅咯。乜肺？我唔知中文叫好好咩。味。乜咪佢係酸酸甜甜嘅，好食噶。即係你龍眼咪就係得個甜噶嘛，佢呢個就有啲啲酸，類似龍眼，又唔係龍眼，再多啲汁咯。山竹嗰啲口感軟軟地，跟住係啊，酸酸甜甜。好好食。嗯，好，繼續。Florence，大士大士睇係啦，係睇係啦，睇嗱即係耕田啊。咁你答埋。大士唔係大士啊，大士睇啦嗱係係
打掃大嫂，打掃所澳嫂，掃係啦，佢就幫阿大嫂去耕田。好，跟住 Evelyn 呢個係 cry ใครจะไปนา唔係ท啊，他นานา落 A 落 A 呢嚟係ทะเล海ทะเล灘ทะเล跟住呢個係คา個額เกาะอากาศกะชาลี利係啦，格查利同埋邊個同阿查利一齊去ทะเล啊？呢個應該係別ทีจะไปทะเลทะเลกะ กับชาก ลี กะกะ กับ ชา กับ ชา ชา ลี ลี โอเค好ว่า跟住別ที啊ได้ Elvin 佢啊阿個第四อาโกใส่อะไรใน ใน โรดี 佢落咗啲咩喺โรดี度咧？阿高細อาโกใส่ไม่ไม่ใส่ 咩啊？都話實拿澳嚟嘅嗰個，喂實拿 A 實拿澳係咁調轉，好難搞啊！真係咪ไม่โส羅澳โลโล咪路咪路知唔知係咩啊？係咪路美祿美祿啊，美祿美祿啊，佢哋中意落美祿噶嘛？我記得好似係啊，美祿係啦，麗麗路啲，嚟路啲嗯，OK，跟住之後好 focus 啦，咩卡咩卡知唔知係咩啊？咩卡？咩卡即係嗰啲老闆娘啊，哦，賣嘢嗰啲就咩卡，男嗰啲就叫咩咧？咩坡？唔係坡卡？坡卡，係啦係啦係啦，老闆就坡卡，客人咧客人小朋友啊嘛，嗰個叫做碌卡。碌卡，係啦 po 卡咩卡碌卡，我哋即係我哋做客人就碌卡咯。OK，咩卡繼續咩咩卡？卡啟林曳林曳即係龍眼，跟住帶撳麗，哇呢個好似急口令啊！帶即係點啊？撳麗得到咯，得到大學得到，係跟住跟住撳麗就係 profit 撳麗偷偷嚟偷遞嗱呢啲啦，就係我哋寫咧，其實我哋係寫偷遞，但係我哋平時講嘢，我之前教係偷嚟噶嘛，哦就係呢啲音咯。嚇佢爭哋啲啲咯，偷遞偷遞就係寫嘅，但係咧遞我哋讀音咧係會有個轉音噶嘛，偷嚟咯。嗯嗯，咁佢哋讀又係讀都係偷嚟嘅啫嘛，定偷我哋讀偷嚟咯。如果講口如果語，泰文佢哋泰國人寫就係偷遞咯。但係佢哋泰國人都係讀偷嚟㗎嘛，係咪？偷嚟係啊，唔係即係我話有陣時哦即係當我哋學咗拼音嘅問題之後咧，就變咗讀得太準咧。但我哋其實口語唔會咁樣咬到咁樣嗰啲字。哦，即係如果我哋讀偷嚟係舒服噶嘛，但係如果你讀偷遞咧，其實係唔順口嘅。咁所以就通常係偷嚟咁樣，會有呢啲音咯。會有呢啲音問題，所以咧有陣時我哋讀俾 Google 聽，有陣時又揾到揾唔到，又有機會係呢一類咁嘅音咯。口語係爭啲啲，但係其實我哋平時講個音係舒服，懶音咯，就係懶音係。OK，咩卡啟撳例低，唔係解冧曳低撳例偷嚟，佢賣嗰啲龍眼有幾多利潤啊？撳例即係利潤，或者賺咗幾多錢咯？偷嚟，低偷嚟呢個咯，呢個係咩？一咯，我呢個一啊，一百係啊哦零來跟住後面八八八，零來，你唔記得咗數字啦？我冇睇數字啊，呢個係008係啦，啱啦。好，Evelyn，clay มีไฟสีดดำได้ได้ตา痱啊，火藝痱，睇痱係嗰啲痣啊，mark 或者痣，我哋叫痱。邊個眼睛下邊？ได้ตา就眼下邊有痣。係啊，ใครอ่ะ邊個？我先啊ตาตา咩？ตาสิ所เออเสือ蛇，大蛇。ตาเสือ
米肥低達啱啦，屎肥蛋低達。眼睛後面係，我想問下咧，個新聞跟住之後到Elf 唔係到 Evelyn 咪講咗啦，講到咗你啦，到你啦，契氹契氹又暗任契氹任冇啊媽任媽媽任媽媽乜媽任乜乜媽媽知唔知係咩媽媽？媽媽面媽媽面任咧酸辣媽媽面咯，即係嗰媽啲，媽即係嗰啲愛嚟攞嗰啲平時我哋點生蝦嗰個醬咧，我哋叫任，媽媽面有冇食過啊？面任媽媽，其實任可以任乜嘢都得㗎，有好多嘢啦，係，咁可以任媽媽，你任粉絲又得，嗯你任踢你又得，嗯你任鬆奧咯，柚子又得，任鬆燉唔係鬆燉又唔可以任嘅喎，哦因為鬆燉係任咗啦，中，然之後整嗰啲醬落去噶嘛，再哦任嗰個咧就係嗰堆嘢冇乜味，然之後倒嗰個生蝦嗰個汁咧，哦，有冇食過啊？應該有㗎，即係粉絲醬同唔係任嘅醬係紅蝦醬，咩生蝦醬？我哋點嗰隻就係任啦。我哋嗰隻咧，我哋叫做冧尖士傅，哦，或者有啲人會叫腩任即係嘅，綠色咁樣嗰啲，係啊，因為任係代表酸辣啫嘛。咁但係木瓜沙律咧，佢係一路中一路加味嘅，嗯即係佢唔係整好咗㗎。咁所以你木瓜沙律你可以嚟任你噏，你想要咩味，你咪同佢講咪加。嗯即係想要臭魚啊，想要鹹蛋啊，想要乜嘢啊咁樣，嗯酸啲辣啲乜嘢，嗯如果你識講嘅，你就企喺度係咁同佢講，哦，要呢啲唔要呢啲咁樣。即係有陣時我就叫佢啊，唔好落味精或者乜嘢咁樣咯。但係咧唔落味精，佢就一定要落酸子咯。如果唔係個味好似一齊唔到啊，嗯，啲味會分開㗎。到係啊，啲味係要分開㗎。但我發現咗一個秘密，嗯原來味精係健康㗎。點解你會發現呢個秘密㗎？我呢排喺度研究一啲成分啦，即係嗰啲 chemicals 嗰啲啦，跟住咧原來係雞精咧，原來係化學 lab 做出嚟㗎。原來味精係因為味精真係味精嗰個日本嗰個係天然海草啊嘛，其實冇化學嘢喎。咁同我哋不嗰個先嬲賣到市面上賣到喺餐廳落嗰啲，唔係化學㗎，竟然。嗰就可能係內地所以精係，所以可能有啲唔日同本味嘅嘢咯。精係日本即係嗰個你知唔知邊個啊？白色有個味，跟住嗰個一日子，即係叫 original 啊。其實因為我好少煮係啊，跟住應該係話嗰個咩口渴或者唔舒服，應該係有其他嘢，但係啲人就佢話原來係唔知啲外國人就誤會咗咯，因為啲中國人我哋好中意落味精噶嘛，以前佢就誤會咗味精就係整到佢哋，但係可能其實係豉油或者糖，可能其他嘢咯，嗯即係嗰啲先有 chemicals 嘛，但係個真正味精係冇 chemicals。我哋係啦，你可以研究下。做下測試啊。係可以研究下，係真係冇，因為泰國人咧食好多味精噶嘛。跟住咧，我嗰陣時見到佢哋大同學咧，即係我哋香港一定唔得噶嘛。跟住佢過買一包包味精俾佢哋，跟住佢話香港啲好淡，佢哋要落味精。跟住我哋話誒咩嘢？香港啲嘢好淡，即係對泰國人嚟講，食得好濃，泰國 OK，泰國人食得太濃。係啊，食唔到香港嗰啲咯。唔係啊，因為你好多唔加味精咧，佢慣咗啊嘛個味，因為味精就係提升個即係成個味啊嘛。冇呢個最新發現嘅。跟住反而係雞精係絕對唔健康咯，先係全部都係假嘅咯雞精，因為隻雞唔會有隻雞俾你，然後咩雞汁，係咯即係唔會咯，呢個仲貴。即係嗰啲滴雞精嗰啲就唔好食啦唔。係啊，雞粉啊，sorry 雞粉 sorry，唔係雞精，雞粉雞粉啊，雞粉嗰啲啊，係加落係雞粉嗰哦啲。係啊，
佢話係啊，原來嗰個反而係 lab 做出嚟嘅，嗯，即係合成出嚟，反而嗰個就係咩？但係我哋係錯晒噶嘛，因為而家係咁，美國不斷而家做好多，就話可以食味精。係又係呢個即係美國而家話嗰個三角形金字塔係調翻轉㗎嘛？係啊你有冇睇下嗰個？食完肉咧要。係咯，但係其實好耐㗎啦，好多嗰啲食天然嘢嗰啲人已經係唔講話食肉就唔會肥㗎嘛。你食肉食豬油嗰啲係唔會肥㗎嘛。嗯，係咯，我媽係食豬油啦，食內臟啦，跟住佢係低膽固醇、低血壓，全部都係偏低㗎咯。我媽就係食泰國人就係食呢啲㗎啫喎，泰國人咪一定食肥豬肉㗎嘛，係。係嘛？但佢哋冇呢啲問題喎。係啊，係啊，我咪我，所以我見到我媽咁樣之後咧，我成日都覺得係唔關事，因為見我媽食幾廿年都未，都冇咩高血壓乜都冇咯。但係跟住我啲阿叔咧，即係中國，即係我啲舅父 uncle，全部都係話誒唔食呢啲啊，呢啲高膽固醇，唔食魷魚，唔要食米食乜㗎嘛。飯。但係全部都係要食藥㗎喎，呢堆人。因為原來個身體係你越唔食咧，佢會自己製造咯。但係你食佢咪你屙到出嚟㗎嘛？咁其實佢唔會留喺個身㗎。即係啲天然嘢你排翻出嚟啫嘛。但係如果你唔食嘅話，你越冇佢咪越做出嚟咪塞咗落亂咁做出嚟咯。咁你媽咪好開心，乜都食得。唔係，但係我媽走咗嘅，但係我見到佢係即係佢係咁多年佢嘅生活習慣。我哋嗰陣時我仲成日叫佢你唔好食咁多肥呢啲豬肉，佢話唔得㗎，我唔食肥豬肉，我唔食呢啲瘦肉，即係佢唔識食嗰啲瘦肉咯，佢一定要食最肥嗰嚿咯。要香噴噴㗎喎。係啊，跟住之後咧，我發現咗之後咧，其實我呢幾年我都淨係食肥豬肉咯，但係我真係冇以前咁肥，我以前係肥㗎嘛，嗯。係啊，但係反而冇肥，同埋啲皮膚好咗，即係多啲油。嗯。即刻但係如果本身嗰個人本身有高血壓，係咪唔可以咁樣食法咧？食翻啲肥豬肉。哇！呢啲要問醫生，即係我講睇太收啲。呢個要問，唔係啊，但係你醫生一定叫你唔好食㗎嘛，係啊。係咯。嗯。但係而家美國一路推翻，佢話呢幾廿年就因為跟咗個金字塔，跟住但係勁多人糖尿仲多過以前好多倍。我其實完全冇跟到個金字塔食嘢㗎我，我自己想食咩我就食㗎啦。唔係反而冇佢嗰個咁樣咯，跟住啲老人家咧，咪話咪成日叫佢哋咩要好清淡，冇油啊嗰啲乜嘢嘛，跟住咪好多嗰啲老人痴呆，因為個腦係要油噶嘛，同埋啲維他命吸收唔到喎冇油。係啊係啊，呢個我聽過。係啊，但係實都係要走油咧，好似係啊係啊，你唔食，跟住你就吸收唔到佢啲雞肉喎。係啊，就係咁樣咯。但係雞皮健康係要煎咗之後，跟住隻蛋唔食蛋黃，但係你唔食蛋黃，你係原來吸收唔到蛋白噶咯。即係嗰個營養，如果你唔食呢個，你係吸收唔到，所以係永遠都好似食垃圾，食完之後冇食過，就係得個 fat，得個肥咗咯，嗯。咁樣咯。係啊，哦，突然間諗起嘅，跟住發現咗原來公仔麵係冇問題嘅，不過只係冇營養啫。原來係好過食啲其他。好過食米。但係我覺得唔係啊，唔係啊，即係好似你冇嘢食啊，你好過食薯片，好過食麵包，好過食乜嘢？原來公仔麵只係冇營，即係點講咧？唔會害，唔會話好害咯。但係我覺得係要睇邊一度做嘅公仔麵。係啦，嗯，係啊，係啊。要睇邊一度做嘅公仔麵。嗯。我覺得香港有一隻係咪非油炸嗰隻就應該 OK。係啊，係啊，係啊，香港有佢只係冇公仔麵冇乜營養，但係唔會害到你個身體太多咯。係所以冇嘢食，原來公仔麵都 OK。而家唔會為食咯，冇理由食薯片。係你即係唔好食薯片，唔好食麵包嗰啲係最差。薯片係一定係差㗎啦。係啊，麵包我覺得你油嗰啲係一擰開個薯片，全部都係唔識嘅化學名稱嚟。係啊，原來食嗰啲麵包，食嗰啲乜嘢，全部都係全化學部嘢嚟㗎。嗰啲係。你全部都係嗰啲數字嚟嘅，原來你去買嗰啲 bakery 嗰啲嘢咧，係買一堆數目字嗰啲粉咧係數字嚟㗎。係啊，E 十幾啊，E 十幾啊，E 廿幾啊，跟住 B 廿幾啊嗰啲咁樣顏色色數。顏色係啊係啊係啊，係嗰堆嘢，跟住勁多糖咯，勁多糖同埋勁多，原來係佢哋係唔可以用新鮮嘅牛油，一定要用嗰啲人造牛油咯，嗰啲又係假㗎嘛，因為新鮮牛油會溶㗎嘛，哦假嘅牛油先會 stand 到嗰嚿包。哦，哇，好恐怖，其實成件事都即係化學。係啊，所以食翻公仔麵啦。係，如果真係冇
揾藉口啊，係啦。揾藉口可以食到這邊好啦，所以個任媽媽，咁契氹任媽媽，邊個整？瑪麗莎，啊，瑪麗莎有人名啦，麗莎啊，爸爸係啦，跟住好 Florence，契，係毅知唔知係咩啊？咳係啦，邊個？大細大仔，大係公公啦，佢個名叫阿仔。哦，哦，跟住呢洗啲公公，係啊，細公咪咪邊打的嘟杜普兔爬爬，爬，別打係父親喎，即係我哋寫嘅 Paul 咧，其實係別打咯。媽媽就係曼達，你話呢啲點媽會寫？媽係咩啊？曼達曼達，係啦，呢個係別打，唔曼緊要，你達學咗別打先，好啦遲啲會有噶啦，唔好咁急住。媽媽，曼達，不過我唔知呢個答案啊。哇，邊個啊？你講兔爬氹氹多啊杜啊杜啊嘅咧？嘅咧咧，氹多啊就係行為，氹嘅咧就係好曳咯。嗯點錄係點解爸爸鬧啊？鋪爬啊嘛係咪？鋪爬就係好曳咯。哦，跟住兔爬係名嚟嘅鋪爬係名嚟㗎，哦，OK，應該揾唔到個意思喎。所以咪唔知。好嗯契氹氹鬆揼，啊，邊個整鬆燉？不知。誒巴巴利巴利氹巴利達巴利達氹氹鬆鬆燉揼，係啦，巴利達又係人名嚟嘅。佢呢度成篇都好多人，因為我哋全部問題都問邊個做邊個做邊個做，所以全部都係人或者邊個做啲乜咁。係啦，OK 喎，而家做多啲就會好啲噶啦。佢教咗我啦。原來我一路都冇去記得嗰個尾音嗰個 formula，所以我查唔到。跟住佢同我講話，你記住呢度啲尾音，跟住你就可以分得到啲字㗎啦。係啊，拆嗯拆開咯。嗯，我哋第幾本啊？但其實應該係咪仲有多少少咯？即係呢幾個尾音，即係好似頭先 cry 或者有啲字眼，因為字頭音，字頭音。唔係尾音，尾音我哋學晒啦。即係要係啊，我話尾係咯。尾音係完了，但係我哋未學字頭音。哦，所以我就插唔到契。係啦，我哋咪學字頭音。我哋呢個係學到邊度啊？老虎嗯老虎係講音調啊，但係咧好多音，我哋未學㗎，成本應該學咗啲啦嘛？定係成本都未學？係係咯，好似學到啲版咯，係咯，學到邊版啊？學到豆漿眼呢個咩嚟㗎？泥巴麗巴麵線，哦，泥巴碌嗰個啊係學咗㗎啦呢個。學咗有乜未啊？呢個未啊呢個前面嗰個好似未講呢個呢前面嗰班學咗未啊？功課未講啊。呢個學咗個我學咗，呢個就係我搞唔掂，喺度頭都爆埋嗰度。哦，OK，好，咁呢個開始。泥巴碌嗰個，OK，咁我先好。啊，Forest 得咁樣。泥巴碌禮拜六叻泥巴碌叻列 เงียบ 捏 อเอีย 哦耶 เอียบ 捏 เงียบ 捏 เงียบ即係靜啊。วว彎วังวงอแวงวังแวง彎彎即係靜悄悄或者即係嗰種宏偉，เงียบ宏偉，宏偉係啦。นึก係解好深喎，即係喺森林嘅深處。นึกนึกรนึกนึก喺森林嘅深處就เงียบ宏偉就係好靜到不得了嗰啲咯。跟住啦，多誒大地แต่ราชา
มั่นใจในคา ถา ถาแต่ไม่ sorry ตี ของ คลังฤาษี ของฤาษีของ แต่即係但係ราชา蚊仔即係有信心啊蚊仔มั่นใจ 因為ราชา咪學咗ฤาษี嗰啲蚊仔卡塔嘅，有咁佢就好對卡塔ของฤาษี好有信心咯。蚊仔ในคาถาดีของฤาษี得唔得啊？蚊仔ในคาถาดีของฤาษี好，跟住 Alvin 啊，誒，作惡惡助我ตึงตึงบะ跟住บอกกับบอกกับ ทุ ทุ ก ก คน ทุกคนว่า บอกกับทุกคนว่า所以บอก就係告訴咯บอกกับ即係跟บอก 係啦บอกกับทุกคนว่า咩咧話啲乜嘢咧 Lawrence คาถาดีข ข อ อง ง ฤาษี อ่ะ จะ อืม ปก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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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ป้อง ป้องพวกเรา ปก呢個係有個實勒屋噶嘛呢個冇個響音即係實勒屋啦波屋個ปกป้อง係保護พวกเรา就我哋咯ป้องของ ปกป้องพวกเรา醒唔到，好跟住好เข้าใจเหรอ 係啊係下呢個唔該ปกป้องพว 唔 กเรา 得唔得？我之前都係我有金色筆咩？我有金色俾你睇下有一隻細啲嘅你要拆嚟睇下呢個粗嘅未睇我試下佢一隻呢隻 Thank you。ปกป้องพวกเรา呢個都係粗嘅得唔得得啦咁跟住咩啊 Evelyn ขอให้ ขอให้อุ่นใจอุ่นใจอุ่นใจ即係อุ่นใจ放心啊唔使咁驚啊我哋就叫อุ่นใจ其實อุ่น係解好暖啊嘛咁其實我哋中文就係呢類似係放心咯即係唔使咁緊張唔使咁驚可以咁樣OK ไหม要 OK ใจอุ่นใจ好啦咁啊 Elvin 你試下成版讀一次啦ในป่าลึกเงียบวังเวง ในป่าลึกเอียบวังเวง อ่ะ แต่ราชามั่นใจในคาถาดีของฤาษี อืม จันบอก จนจออก จง จน จงจงบอกกับทุกคนว่า อ่ะ คาถาดีของฤาษีจะปกป้อง พวก พวกเรา ขอ ขอให้อุ่นใจ อืม好 Lawrence ในป่าลึกเงียบหวานแหวงแต่ราชามั่นใจในคาถาปีคอนฤาษีจงปกกับทุกคนว่า จงบอกกับ จงบอกกับทุกคนว่าคาถาปีคอนฤาษีจะปกป้อง ปกป้อง ปกป้องพวกเราขอให้อุ่นใจ ของอีฟลิน ในป่านึกนิบวัง วังเวง วังเวงแต่ราชามั่นใจ โกยำดิมั่นใจ มั่นใจในคาถาดีของฤาษี อืม จงบอกกับ อืม ทุกขา ทุก ว่า คนว่าคาถาดีของฤาษีจะปก ปกป้อง ป้องพวกเรา พวกเรา เรา ขอให้ ขอให้
อุ่นใจ啱啦，佢係碗仔。อุ่นใจเรา 好，到呢一度啦。เรา 好，Florence 啊ในป่ามีตาไข่อะ蓋，คอย คอออยอคอ คอย คอย จบ 高音啲，裝จ้อง 啊，คอย 開 จ้อง 裝 คน สอง เสียง เสียงร้องคันแบบ ก็ คอน 對ค่ะ 再乾啲，江吧。 ก็ 啊，泥巴喺個森林入邊，面大有眼睛，蓋裝蓋嘅意思係等候，裝嘅意思好似隔住咁樣啊，好似有隻眼咧，有啲眼睛咧，好似隔住咁樣啦。崇醒仲要有聲音嘅喎，朗江吧仲要有啲聲咧，成個森林都聽到嘅喎。嗰個咩聲咧？就係嗰個啦，呵呼呼呼呼呼，有呼呼聲。仲有咩啊？呵哦呼呼呼呼呵呵咁樣嗰啲聲咯。OK，即係有呢啲咁嘅聲，同埋好似有啲眼喺度咯。好 Evelyn 讀一次啦。泥巴咪達，ในป่ามีตาคอยจง蓋裝，จ้อง崇醒，ส่งเสียงร้องคองปาก係啦，崇醒ร้อง江 จ้อง 吧 ร้องก้อง 吧。จ้อง 好，跟住ในป่ามี มีตา ตา ค ค อ อย ย จ้อง จ้องคอย 崇 จ้อง 醒 ส่งส่งเสียง ร้อง ร้องก้อง ป่า ป่า 啱啦。咁呢啲啦，仲有啲咩谷谷啊、篤嘅啊咁樣啦，呢啲聲音啦，即係好多唔同嘅聲音。咁跟住之後，阿律士就念個經文啦，Om 哈哈嘻嘻皮達利咪吉比皮達利咪嘛啦呢啲啦。好，Evelyn 啊，Evelyn 你讀兩行啊。 ทุกคนขามารุมรักฉัน ทุกคนเข้ามาคอเอาเขาเข้า เข้า มา รุมรักชารักชา ล้อมราชา ล้อม ราชาล้อม即係圍住咯，係行入嚟，溝馬即係入嚟，ล้อมราชา。ล้อมกัน 跟住咧， ไว้ ราชาท่อ ราง ชาท่องกาตา คาถา คาถาตี ดี，好啦，ราชา，跟住好嚟 Elfie เสียง เสียง ท่ ท่ อ อง งคาถา ดัง แต่ อ่ะมาดังดี ดัง ดอเด็กอ่ะดังก้อง ดังก้องป่า ทุก ทุกคนอุ่นใจในคาถาดี ของ ของฤาษี OK 啱好 Florence 讀晒呢個解唔解到啊？เสียงท่องคาถา個聲音念經個聲音啦，เสียงท่องคาถาดัง嘅意思係好響啊，響到仲大聲過，因為佢哋嗰啲古怪聲音啦，跟住佢哋就特登念經文念大聲啲，就大聲過佢哋。ดัง即係好響啦，江爸就成個森林都聽到，咁所以個個人咧就放心啦，因為律師嘅卡塔係好好嘅。 好大聲 OK，好，幫人讀一次全版，ทุกค คน นเข้ามาร้องราชา อ่ะ ราชาท่องคา คา ถา ถา ดี ดี เสียง สี เสียง เสียงทอง เสียงท่อง แสนท่องคาถาดังคล่องปาก อืม ทุกคนอุ่นใจ 係 ไหลคาถาดี ของฤาษี好啱嘅，好，跟住 Evelyn ทุกคน ทุกคนเข้ามา เข้ามา เข้า ขอเอาเขา高音เข้า เข้ามาลงราชา ราชาท่องคาถาดีเสียงท่อง คา คา ถา ถา ดัง ดังก้องปาทุกค ทุกคน ำทุกคน อุ่น องค์ ใจ ใจในคาถาดี ขอ คุ ง ณฤาษี ของฤา ของ ษี ของฤาษี 啱啦，好，跟住 ทุกคนเข้ามาลมราชา ล้อม ล้อม ราชา ราชา跟住ราชาท่องคาถาดี อืม เสียงท่อง
塔塔燈掟多壓安燈燈嗯多壓燈燈光白白ทุกคนอุ่นใจไล่คาถาดี ของของฤาษี啱啦。燈燈 OK，咁呢個就係我哋啲音咯。而家我覺得高低音嗰度要再講多一次，即係如果佢係，我要揾翻嗰個棵樹樹先，亦都唔記得。係，我要揾翻棵樹仔喺邊咧？唔係呢度嗰時好似喺第二堂。再講多一次先。棵樹呢度要再講一講先。咁咧本身咧就係呢度啦。佢去依度呢一版嘅話咧，就係一聲、二聲、三聲、四聲、第五聲，即係好似嗰個啊架啦、加架、加加架咁樣咯。即呢五聲，咁啊大概嗰啲通係咁樣樣嘅，得唔得呢個？跟住之後第二版先，唔係呢個。跟住到呢一個啦。咁如果係中音嘅字，即係歌計，有記唔記得幾多個中音字啊？9個嗰9個。歌計、佐贊，跟住多力、多即係咩？多出啊，多力、多豆多豆豆、多不達，係啊，我啊，波巴、波波巴比買，係啦，呢幾個咧就可以拼晒呢5個音嘅，拼晒呢5個音嘅，係啦，咁咧就係歌啊加加加加加加咁樣咯。就拼晒呢5個音噶啦，因為佢中音佢可以低可以高嘅，即係好似個亞界已經係中間啦嘛，佢可以低嘅，可以加嘅，嗯，係啦，可以只有中音字先有加，可以再加咁樣咯，即係可以咁樣高啦、高低啦。但係如果係高音字嘅話咧，又唔係咁樣講法啦，因為高音字嘅話咧，佢唔再高到音噶嘛，封咗頂。係啊，佢已經一去到最高嗰個音，所以就好似呢個可亞卡，佢一嚟已經係卡，即係佢一嚟已經係可亞卡咁樣咯，一嚟已經係最高呢個音噶啦，即係佢就唔會有前冇再高噶啦，因為佢一嚟已前經係第5聲，咁所以講我哋只可以低音咯，卡係啦，卡卡卡卡係啦，所以高音字有個2聲或者3聲嘅時候，佢就要壓低個音。係啦，就變咗係壓低個音，因為佢本身自己已經係最高音咯，佢係高音字嘛。可亞卡已經係咁高，其實你自己都高音唔到噶啦，即係你卡你冇得再係咪冇得升 key 噶啦？我應該卡係啦，卡卡就係呢個啦，卡就轉咗做係啦，就係呢個啦，卡已經係呢個第3啦，卡就係呢個啦，卡係啦，卡嗯，咁好啦，跟住之後我哋有低音字，低音字嘅話咧，咁一嚟就係最低音嘅 call 啊。卡卡係啦，咁佢同中音一樣嘅，中音第一個音都係呢個位噶嘛，個阿加、call 阿卡，所以佢哋一樣音嘅。咁如果佢加一點嘅話咧，佢落唔到嚟噶啦，再跳只有再高再高係啦，變咗就係卡係啦，卡，咁所以咧低音字咧，我可以俾個 tips 咧，其實得1同埋3音嘅啫。其實因為呢啲音通常形聲字咧好少。只係得呢個音或者呢個音，但係咧，你應該會發覺到，有冇發覺到中間呢個音，我哋同高音字嘅呢個位係一樣音，所以有機會係，即係如果高音字嘅可其實啦啊米兔，即係個二字就會同呢一個一樣音咯，會同呢一個一樣音咯，都係卡咯度。
所以係死嗰陣時先煩。係，所以我哋要問你係可快定係可啟，要串出嚟。呢啲係嘅，因為佢係同音嘅，但係佢係兩個唔同字，但係佢咁啱拼埋都係同一個音。我哋去到 book 6就係讀就學呢啲咯，係好多同音字咯，但係唔同意思咯。book 6即係呢啲同音字，但係咧就係唔同意思嘅同音字咯。嗯，係，但係我哋而家再遲啲先，即係識讀先，首先得唔得啊？呢個？咁跟住之後就變咗呢一堆咁樣啦，就變咗呢一堆啦。咁呢個啦，call 啊卡，咁佢冇低音噶嘛，但係我哋就可以用高音呢個字去補翻呢個位咯。call 啊因為高音壓卡低咗。嚇卡，但係卡咧可以係 call 快實啦啊，同埋個二字咁樣都一樣咁，係啦。所以呢個可以有兩種寫法，呢一個音。卡就係得低音字啫，最尾卡咁啊就係得高音字拼到咯。嗰個表真係要寫記。都唔使死記嘅，應該讀讀我下就得㗎啦。係啊，咩？我覺得讀下就會慢慢吞到。唔係，我連高音低音都成日都記錯晒。哦，係高音低音，係啊，高音低音係係。一個點有呢個點就係低音低咗佢。係唔係唔一定。呢一個位咯，唔一定，唔一定，唔一定㗎，唔一定，唔一定要睇佢高定唔低音，一定啊。係咁唔要睇佢高定，使記。係啊，死記唔到嘅呢個。但係我哋初步只可以寫首記要係記咗高中低音先。你即係記到要未啊翻書？高中低之前音，記得，而家唔記得。而家唔記得咗，係啊，而家唔記得咗。即係嗰啲可坐係啊嗰啲係高音咯，翻係啊。不過有語感就唔使，如果冇嘅話就一定要記高中低，因為我開頭啱啱學，即係好似你哋嗰陣時咧，我係完全我係聽都聽唔到乜有分別嘅咁。我係要自己分晒咁樣高中低，跟住係啦，咁樣逼自己咁樣記，跟住呢個高音，跟住就要咁樣，跟住低音就咁樣咁樣咯。但係佢哋啲泰國人唔會咁記啊嘛，係咯，其實我哋香港人自己講翻廣東係即係好似廣東話，你唔會分咩唔會分咩你入聲啊出聲啊，聲七聲咁樣。自然就識讀。哦，係啊，佢哋嗰啲又唔會咁，同埋其實我哋香港人寫廣東話都係錯晒㗎啦。係泰國人都係嘅。係咯，即係好多同音字咯，成日係都寫。同個音咁樣。你識拼音，跟住之後你係九龍城嗰啲錯到七彩添啊！你先發現成個 menu 咧，跟住係全部，但係讀到咯。即係如果泰國人就會識睇咯。我唔知點樣講，即係你又唔會覺得佢錯嘅咯，你又會覺得係咁讀噶啦咁樣咯。但係其實如果係啦，如果睇其實係錯嘅，即係好多錯字嘅，成日錯就係菠蘿咯，同埋吉炮咯。吉炮唔知點解係個間間都寫唔同嘅嘢㗎。因為你可以破牛泡，其實應該係破落牛泡咁樣咯。但我哋通常懶音啊，夾泡咁樣噶嘛。佢哋好少讀過 R 音㗎，我發現。係懶音咯，係啊，但係所以寫嘅時候成日都唔記得咗寫咯。即係我哋譬如話，我哋好標準咁可能講 ra 叉，其實佢哋唔會 ra 叉。係啊，係啦，就係咁樣咯，啱啊啱啊，係啊係啦，就係咁咯呢啲。所以我哋講其實同我哋寫係真係又有啲唔同嘅，係有啲唔同嘅。但係咧，你讀得好準咧，唔可以用口語，唔可以讀得好準嘅，你好娘啊，好老土啊！好老土啊。我們今天咁係啊，你唔可以咁樣講，好肉酸噶嘛。算，吃了飯沒有？咩啊？佢哋會覺得好老土。我哋香港都覺得係啊，你會羅文康喺度講你食咗飯沒有？今天但係自己我哋會唔知自己咁老土。但係我哋仲覺得我哋講到我中意用。係要講準啲咁樣，但係其實係唔會咯，係冇人唔得咯。你一講到好準咧，一來唔好聽啦，即係啱啱嗰啲咩偷雞咁樣，偷雞偷嚟啦係啦，偷嚟係啊。咁我哋佢哋泰國人都會係咁，同埋而家啲音又唔同咗，佢哋應該每幾年就已經啲音就唔同。你有冇睇大城？有冇睇嗰個天生一對啊？等我熄咗佢先。